我哋仲有2隻未公佈嘅配色，我哋已經有啦。咁啊，只可以嚟門市度睇。Hello， 各位好啊，又係我積奇巴。咁啊 ，Friday Pickleball 嘅 Aura Pro 系列咧，咁我哋推出咗最新嘅 Metallic Edge Guard 嘅限量版頭拍啦。咁我哋鋪頭今日都率先翻咗啦。咁啊，呢隻咧官網已經係賣晒嘅限量雪糕配色啦，係啦，所有嘢都有啲特別嘢嘅。咁啊，另外我哋有紫色嘅 Metallic Edge Guard 嘅配色啦。咁另外亦都有佢哋嘅正常顏色嘅配色，我哋都係有 carry 嘅。咁啊 Aura Pro 咧性價比超高，咁啊大家亦都會打到一個好好嘅成績，非常之易上手。咁啊，我極力推介大家試下佢哋嘅球拍。咁啊，歡迎嚟鋪頭睇下啦。咁另外我哋仲有2隻未公佈嘅配色，我哋已經有啦。咁啊，只可以嚟門市度睇，我哋就唔方便出片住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嚟門市度買。Thank you。